咦，潘 Sir，喂，你得閒，不如你講下阿鄧老師，你覺得鄧老師係一個點樣嘅人嚟㗎？點解嘅問題？點講？點講啊？鄧老師，鄧老師好人嚟嘅。佢唔呃人嘅，起碼我冇俾佢呃過。每次佢帶隊都好整齊嘅，齊隊呢啲。一齊隊。係一個嗱，我呢個好認真嘅開始，好值得尊敬嘅一位老師。佢為咗蘇浙劇社付出咗嘅青春、力氣、精神，同埋好重要嘅金錢。佢從來冇講過，但我知嘅。佢貼咗好多嘢，所以但係你哋做咗律師啊、醫生啊、會計師啊、地盤佬都好啦，咁都要揾佢飲下茶，來年海都要飲餐茶。咁幾多個問題？好，唔該。